我哋呢一個直播真係十分之豐富啊！咁咧，包括啦，我喺度講咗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啦，仲有師傅咧，好似百科全書咁樣咧，去咧講俾我哋聽關於錄音嘅嘢喎。係啊，一個民間佛教同埋道教嘅起源，究竟有咩拉能嘅咧？係啦，咁仲有2日一次，好似消防員咁樣被鬼責啊！嗰個烽煙趙小姐咧，真係犀利，年紀裏邊每2日擲一次喎。係，不過咧呢啲咁豐富嘅節目咧，相信咧觀眾咧真係睇得好開心啦。咁下一集咧，我哋要暫停一集啦。我哋咧就係13號咧要暫停啦，去到20號咧先至再嚟重新同大家做翻個直播喎，師傅。係啊，因為13號咧就啱啱我有啲嘢做啦，有啲法事好緊要嘅。係，第日先同你交代啦。啱啊，咁所以咧，大家記得密切留意翻咧我哋嘅直播啦。如果大家又撳我哋嘅 long 咧，一定會通知翻大家咧，我哋開 live 噶啦。好，咁啊20號見咯喎。好，我哋20號見，拜拜。